夜神，越諗越敏感，成個人實在好似電尾咁，不如放低手機，將條腦筋放飛 ，Let's celebrate，hey yeah hey yeah hey OK，說無說唔到係一件講乜，都到用都酸黃核突突密密一張房房不包圍圍一間，隨心24/7打爆你個星期一。這腦袋有啲壞，咁周圍無能夠食到，假設古怪都有得賣，但是幸福到時速輕鬆，假設小米啦我先大，或者都係普通實身定真好，假設先血可唔先奶。中意就嗌，中意就每日心界，遊下頭先開心係叫做境界，由細到大原顏色特登自出界，捉你唔分邊條錯邊條看界，用係快係邊邊快快，時間得咁多係要攞少少嚟嘥，啱點樣快，啱接個快人生，再睇你點寫條 headline。冇人係短嘅榜樣，希望你聽完呢3分鐘得到1分嘅力量。
機緣，邊有得落住嚟揀？即將點問咬實放就係秘密質能化為產。一套方法塞住，成功係無法定義，放棄係失敗嘅根源。未必個個都明白，好似上住餐廳，職員係咁上手摸隻杯，但明明我都仲未入完。講完。聽唔到，到你哋咯。都係聽唔到。保守估計3000零人啦。又多咗少少嘅。定下啲燈嚟睇下先啦。望下大家先。嗱，各位，我哋開場到而家好似都冇正正式式咁樣同大家傾下偈嘅。係啊，你哋想傾偈？慢慢嚟。嗱，即係咁嘅。嗰度想我，嗰度想我，嗰度想啲。嗱咁咧。即係人有好多啦，結果傾下唔係辦法嘅，不如嚟個快問快答。好。咁咧，但係人咁多有好多意見喎，所以不如我哋統一答案。好啊。嗱，我試下問大家幾條問題。咁啊，我哋跳咧唔係辦法嘅，你哋都俾啲反應，呢啲係唔係都答我就得㗎啦。答咩先？答咩先？不如你哋全部都答我有。OK。你哋有冇買飛啊？有。啱啱你問句，幾過癮嘅好似。你哋有冇食飯啊？冇。你哋有冇假放啊？冇。空位嘅人開始出現。OK。你哋有冇電話？有。你哋個電話有冇鏡頭？有。最後一條問題，你哋有冇 feel 啊？有。我哋好多事啊。係啊，成日自己整啲歌出嚟。邊邊先啊？你話事啊？你點啊？有 feel step，有 feel step，每日行快步，每一次喐步過我有 feel step，有 feel step。教眼冇光圈個焦點係半日，我 stick to the path，stick to the path，接受可能 stick to the path，光影係一瞬我經過冇錯，我做到而係一致 stick to the path，所有人揸緊鏡頭機身，我哋已經企穩，準備發自聲音，為目標一直等一直揾，鍛鍊自己內食，透過變身永遠見得低溫，保持勇氣，人品唔好失格，控制你嘅貪婪，取巧唔偷分，幫眼快活咔嚓咔嚓，連拍把握機會來入多處方位，通殺。咁多位應該望罪，舉高手，一人一句，嗌聲萬歲。根據我爭取，處理齊啲濕碎，想要揾我催眠，排除要排隊，所以而家做自然啦。嚟，企定，俾你慢慢欣賞我嘅動靜，所以而家做自然啦。一齊落極望嘢。有 feel step，有 feel step，每一下快活，每一隻喐步過我有 feel step，有 feel step，教眼我光圈個焦點係半日，我 stick to the path，stick to the path，持守可能 stick to the path，光年係一瞬我經過冇錯，我做到而係一致 stick to the path，雷地風遮遮掩掩啊，慢慢一格又指指點點，到期不定係想太逆上而 WiFi 再了解個世界想點，幾多故事喺我隔意外，幾多精神無法理解，無法取代，知道意見，學期航台各位專才，有冇興趣幫手剪片？我飛天遁地，喐啲點點遁地嗰陣味，近到咁比，比我可比到仲未，唱上嚟緊張到出手，見簡快我準備碌有，專登全部鏡頭，拆解所有結構，節奏一左一右，帶個企喺燈斗，清風兩陣，冇得你接受，未揾到更好邊個夠膽走夠膽頭。有 feel step，有 feel step，有 feel step，stick to the path，光年係一瞬我經過冇錯，我做到然後一致 stick to the path，有 feel step，有 feel step，每一下快活，每一次都曝光我有 feel step，有 feel step，教眼我光圈個焦點係半日，我 stick to the path，stick to the path，接受可能 stick to the path，光年係一瞬我經過冇錯，我做到然後一致 stick to the path。